Coach， 今日就係我呢個 Coach 嘅教育頻道第一個 podcast。其實我諗咗好耐，用啲咩直接嘅方式，最快咁同大家分享一啲我準備咗嘅題目，同埋一啲嘅稿件呢。咁通常我準備咗好個稿之後，改來改去啦，仲要再加上視頻啊、字幕等等，搞足起碼成10日先出到街。而其中呢個過程呢，又因為完美主義者啦，咁我就喺中間又修改啊，搞呢搞路，搞到其實呢，就嗰個時間性就失去咗。所以今日我都係的起心肝，試下用 podcast 同大家見面，咁希望大家俾翻一啲回應我啦。睇下咁樣有啲咩可以改善嘅地方，多謝大家先。今集嘅題目係熱媒體時代嘅老婦危機，孩子嘅思想點解變得好似越嚟越狹窄咁嘅呢？唔知你有冇發現你嘅屋企嘅細路仔或者係年青人啦，每日都機不離手呢？尤其是一啲近呢5-6年嚟呢，就係睇短視頻嘅一啲現象啦。咁同埋佢哋呢，面對一啲複雜或者係抽象性嘅問題嘅時候呢，會表現得好冇耐性，同埋覺得呢，你好多餘，你唔需要咁轉牛角尖，因為佢係揾緊一個簡化啲思考嘅一個簡化思維嘅生活方式。好，呢個我再慢慢再解釋一下我嘅睇法。咁根據研究顯示咧，青少年人每日喺個屏幕上面嘅時間，即係我哋話 screen time 咧，就係平均咧係超過6小時嘅。咁我懷疑係有時更加多嘅添。咁其實問題就係話喺佢對住個屏幕呢啲嘅時間咧，究竟有幾多係幫助到佢哋嘅思想去成長呢？今日我哋咧就會探討一個令人擔憂嘅現象，就係熱媒體時代嘅老婦。有2個名詞啦，熱媒體呢個我哋一陣間會解釋 hot media， 同埋老婦係 brain rot。咁同埋點解年輕人嘅思維正係好似變得越嚟越狹窄咁樣呢？咁相信大家如果有留意新聞嘅咧，就發現 brain rot 呢個字啊，老婦啊，中文譯做腐爛個腐，就係俾 Oxford University Press 咧就選為 Word of the Year 2024年，即係本年度最受矚目嘅一個字啊。呢個係形容一啲認知能力同埋思維靈活性下降嘅現象啊，尤其上係一啲依賴過度數碼內容嘅年青人身上。咁佢英文咧，佢嘅 definition 咧 brain rot 就係咁樣嘅。The supposed deterioration of a person's mental or intellectual state, especially viewed as the result of overconsumption of material, now particularly online content, considered to be trivial or unchallenging. 即係話佢哋一個 overconsumption 用得太多呢啲嘅數碼嘅內容啊。咁即係嗰啲社交平台分享嘅資訊啦，咁而呢啲呢，係一啲好 trivial 嘅嘢嚟㗎，好瑣碎雞毛蒜皮，甚至係無聊添，同埋 unchallenging 嘅，即係冇咩價值㗎，即係亦都唔使諗嘅，係啦，就係呢一個啦。咁其實 brain rot 咧係1854年呢首次被加拿大一位嘅哲學家，佢嘅名叫做 Henry David Thoreau， 喺佢1854年嘅一本書叫 Walden or Life in the Woods 裏邊咧，佢就提到 brain rot 呢個字係佢發明嘅。咁佢喺裏邊咧就係話 Why level downward to our dullest perception always and praise that as common sense？ 咁即係話點解啊總係將我哋嘅洞察力一個 perception 啊降到最低最遲鈍嘅情況，然之後咧就話呢啲係常識咧，即係 common sense 咧。咁佢跟住咧亦都比喻當時英國所面對一啲薯仔腐爛嘅情況啊，咁係一啲傳染嘅病啦嚇。即係帶一啲菌類啦，咁佢話難道咧你咁努力去治療呢一啲，即係除去呢個薯仔嘅腐爛嘅問題啊？點解唔醫下呢個老婦嘅病咧？佢話老婦病流行嘅範圍咧咁廣泛，即係致命係好高嘅喎。咁佢嘅咧原文咧佢就話 While England endeavours to cure the potato rot,
Will not any endeavour to cure the brain rot, which prevails so much more widely and fatally？咁其實佢所指嘅呢個嘅brain rot 咧，呢個腦腐咧，就係話一個好遲鈍嘅洞察力。咁其實個歸咎嘅原因咧，就係話 oversimplification， 呢個係佢所反對嘅嘢。oversimplification 就係太過簡化啲事情啦。咁你話乜做人咁複雜唔好咩？做人複雜有咩好？唔係話唔好啊？有咩好咧？咁簡化有咩好咧？咁啊，主要嘅特徵，腦腐嘅特徵係點樣咧？就係話想像力減弱嘅。咁你發現咧，細路仔或者年青人咧，而家呢一代咧，原來想像力係減弱咗嘅。點解咧？因為佢哋所接觸到嘅好多嘅，尤其是呢個社交媒體嘅嘢咧，係好有刺激性嘅。越係刺激佢哋豐富一個 stimulation， 即係好多影像喐得好快啦，好多聲啦，好多顏色啦，好多變化啦，不停咁轉啦，咁佢就唔需要用佢嘅腦去創造一啲腦裏邊想像嘅畫面啦。嗱，譬如我哋話攞咗本書咧，即係好悶啦嚇，我哋即係一講書啲人就話悶噶啦。我有一個親戚嗰陣時候佢講過話，最憎咧就行入去書店噶啦。唔知點解即係冒犯咗佢啦，即係你話好悶咁，我都聽慣都預咗90% 嘅人都係咁話，但係最憎即係好似好冒犯佢咁，都幾奇特。其實如果你對住一本所謂好悶嘅書呢，就係話佢冇嘢去 stimulate 你啊嘛，咁就靠你個腦要去喐去想像先得。譬如有一啲人想像書裏邊嘅人物啦，想像嗰個景況啦。甚至睇到一啲書寫得好嘅時候咧，你聞到書裏邊嗰個地方嗰啲味道啊，聽到嗰啲人嗰啲聲，好似你識得嗰個人咁，因為你個腦裏邊咧就即係自己去製造好多畫面，製造好多去嘅真實嘅聯想，好似嗰啲人跳咗出嚟咁樣。咁所以咧，有時人睇書睇到喊。咁又或者你聽音樂啊，比較容易啲想像嘅，聽歌有啲人聽到喊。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佢自己個腦裏邊好主動去加好多想像力。但係而家呢一啲嘅社交媒體，尤其是短視頻嘅流行咧，你係個腦係冇想像力，而且佢亦都係唔鼓勵你想像力嘅，即係真係真正嘅洗腦啊！咁而且咧就係縮短咗你嘅注意力，因為個視頻咧係 emphasize 好短，乜都要短。咁呢個最叻嘅 TikTok 係做呢樣嘢出嚟啦啊！咁削弱咗你嘅專注能力，同埋咧，因為個視頻咁短嘅時候咧，有乜好講咧？可能係冇嘢講嘅，係咪？好多時候甚至係講嘢都嫌嘥氣，就算講咧都講幾句，咁咧就係冇深度嘅學習能力啦，令到啲人，因為佢個視頻個內容咧係慣咗好頻繁咁樣去轉啊。咁好短嘅 attention span， 亦都冇咩可以 process， 亦都唔需要 process。咁我見得最多，自己接觸最多就係 Facebook 啦。佢成日有啲譬如講啲工廠點樣吸落啲樽度，或者啲人砌磚都得嘅，揾啲灰跟住擺個磚落去，揾啲灰擺磚，又或者啲人喺個工廠裏邊包裝，咁 assembly line 嗰度擊係重複做嗰啲嘢嘅。咁你個腦咧隻眼咧就望住佢，咁跟住佢又轉咗做另外一種整麵包，又另外一種包裝個紙盒，不停咁喺度轉。咁係冇嘢諗，跟住你個腦就係咁一個 pattern 咁樣嚇去做嘢，唔知做咩嘅，戇居居咁對住。咁或者有啲好無聊嘅隻狗仔，好得意走兩走跌咗落去，咁就冇噶啦。或者啲數嘢擺嘢，或者啲人食嘢咁不停咁食，咁佢梗係會食晒啦，係嘛？咁佢食晒嗰兜嘢好核突咁樣啦。咁呢啲都係即係佢 capture 咗你嘅注意力，但係你個腦係冇嘢去諗，冇內容嘅。其實呢啲咁將會係點呢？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一個認知嘅僵化咗咧，就係話嗰個媒體咧，你一路或者接觸到撳一撳嗰度之後咧，佢嘅 algorithm 咧就會繼續去俾你嘅。即係話你如果有一次無意中睇到嗰個工廠劇咁樣咧，咁跟住佢就係成日俾好多工廠嘅嘢你睇啦。
咁如果有一次你望到砌磚咧，佢就不斷俾啲砌磚或者建築油啊、鋪地板啊嗰啲你睇。咁呢個嘅演算法咧就係話，佢以為你中意睇，俾多啲你咯，即係投其所好啦。咁其實佢係限制咗你所接觸到去睇嘅嘢嘅，咁所以咧你嘅批判性思維嘅能力咧就必定降低，因為佢不斷咁收窄。咁啊，舉另外一個例子啦，就係我去行街，如果買衫嘅時候咧，我就好憎入去嗰啲有服務嘅即係嘅賣衫嘅地方，因為佢就會有一個 sales 就跟住你啦，跟住你之後咧，佢就瞄下你嗰啲眼神就即係有時都好 offensive 嘅，睇下你着咩嘢啦。跟住佢就會推介嗰啲嘢俾你。如果你嗰日着住藍色衫咧，佢就會話：哎呀，呢件啦，呢件好靚，呢件啱你啊！你着呢個色好睇。其實你望下自己咧，着緊嗰個色咧，同佢推介嗰個色係一樣嘅。咁又或者佢會講話：哎呀，呢個最新翻啊！咁我理你新定舊啊？我啱唔啱我啫？係嘛？咁又或者佢話俾你聽：呢個最多人買㗎。咁其實呢啲就係嗰個演算法啦，我哋可以話即係 algorithm 啊，即係好討厭。其實佢縮窄咗你嘅範圍。咁通常嗰啲我就借啲意就會走嘅，咁就會入去一啲係冇人去俾服務我嘅鋪頭咯嘅買衫店。跟住落嚟啦，想同大家講下咧，咁究竟係咩？咁梗係社交媒體梗係用噶啦，睇下呢啲資訊。咁即係無可避免噶喎，而家個生活係咁你唔通唔用 Google 咩？係咪？唔通唔睇 YouTube 咩？咁我哋睇一睇咧，即係究竟呢啲媒體裏邊有分為冷同埋熱嘅一個嘅理論。呢個理論咧就係一個加拿大嘅媒體理論家啦，佢被譽為媒體研究之父啊，即係做 media research 嘅。咁咧佢喺60年代嗰陣時候嘅研究嚟嘅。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其實佢有。佢嘅名咧，首先介紹佢名先，就係 Marshall McLuhan 係啦。咁佢咧就係喺1964年咧，其實係佢發明咗嗰個 term global village 嘅，係啦。咁一個地球村，我哋知道咧呢10年到啦，10零年啦，都講 global village 講得好緊要啦。其實佢係講中晒喺1964年佢嗰本著作裏邊。咁佢就話咧 ，The global village was the way in which it created a sense of global consciousness。咁佢就話咧 ，create a shared understanding of the world as people from different cultures and backgrounds were exposed to the same information and ideas。即係全球嘅人呢，都係接觸到相同嘅來源嘅資訊啊，所以咧就變咗有一個大家嘅全球嘅認知啊。咁呢個喺佢1964年嗰本書咧就叫 Understanding Media: The Extensions of Man。咁佢就話 The medium is the message。1967年呢個媒體咧就係佢個信息啦。咁呢個我都係好受呢個嘅影響嘅。咁佢就認為咧每一個媒體咧就佢會製造咗一個環境去改變人哋或者主導咗人嘅思想、感覺同埋佢互相交流嘅方式嘅。咁例如咧，如果你睇書嘅時候，書就係一個媒體啦；你睇電視係另外一種媒體啦；你睇WhatsApp 或者你用Facebook 或者用 Instagram 嗰啲人呢，都有唔同類型嘅生態或者佢哋互相交流嘅一個風格。呢啲所謂嘅唔同嘅 platform 嘅群組咧，有佢哋特殊嘅地方。咁因為咧就係個媒體咧決定咗嗰啲人嘅方式。塑造咗一個獨特嘅環境，佢哋嘅思考、感受同埋互動嘅方式。咁佢所講咧就係媒體對人類感知同埋行為嘅影響咧，比佢裏邊承載嘅信息咧係更加個效用更加大嘅。即係話唔係嗰個媒體裏邊講乜嘢，話啊今日咩加價inflation 好大問題，唔係啊，係邊個媒體講 inflation 呢樣嘢咧，就決定咗啲人嘅反應係點樣。咁簡化嚟講啊嚇，佢認為有兩種媒體，呢個理論我覺得好有用嘅，對於我哋理解 hot media 同埋 cool media， 一個熱同埋一個冷嘅媒體。好啦，冷熱嘅分別就係話咧，如果熱嘅媒體咧，佢就俾好大量嘅觀感刺激你，咁於是個受眾嘅參與度咧係低。例如短視頻，頭先我講嗰啲對住個工廠極角
佢話好悶啊嚇，但係其實佢係有觀感刺激，因為好快佢就轉咗噶啦，或者佢影隻狗仔好得意嘅，即係拎啲咩去幫人類做嘢，跟住又有另外一隻狗又幫人做嘢，跟住另外有一隻狗又點樣叻，好似人咁樣，好快佢就轉呢啲短視頻呢，就係好高嘅熱量啊，熱媒體啦。咁電視電影啦，呢個電視而家都係倒退咗，我哋嫌佢慢嘅，嫌佢唔夠觀感刺激，所以即係已經係慢。咁啊，短視頻因為佢好短，好快就轉一啲新嘅嘢，咁所以呢個觀感刺激係最高嘅。咁冷媒體係邊啲呢？佢係俾你嘅刺激係少啲嘅，咁需要觀眾咧去參與、去想像同埋解讀噶。例如睇書啦。唱歌啦，如果你即係自己唱歌嚇，咁你係冇嘢睇到嘅，即係或者係嚇冇嘢聽到。譬如你對住，即係以前我哋咧就係對住一本書好厚啊，叫唱和集啦，咁嚟唱嘅。咁咧就或者睇報紙啦嚇，咁而家已經冇乜人睇報紙啊，即係都係報紙都係網上 online 咁去睇，咁好多時候佢都會附帶嗰個聲音嘅檔案俾你聽嘅添。但係呢啲都係冷媒體。咁其實如果最普遍能夠揾到簡單嘅冷媒體，就係你去睇一本書，揸住揭嘅書，係啦。咁呢個因為你聽唔到聲，睇唔到一啲會喐動嘅影像，咁呢啲就係一個冷嘅媒體。咁熱媒體呢，就係令到啲人呢，越嚟越傾向咧係被動咁接收，你都唔使喐，就不斷有好多嘢俾你聽，俾你睇，不斷喺度轉，不斷有新嘢喺度，削弱咗你去深度思考嘅需要，同埋你冇咩批判分析嘅能力㗎，因為你根本冇嘢需要去解決啊，冇問題，不停喺 feed 你，好似餵你食嘢咁樣。咁呢一種嘅喺數碼時代咧，而家已經變到咧，即係嗰啲流行嗰啲 shorts 其實都係由 TikTok帶起啦，主要咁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啊，個個咧都係即係甚至 YouTube 都係鼓勵人用一啲好短嘅媒體嚇 shorts 嘅。咁最新嘅研究咧就係話呢啲熱媒體咧係咪真係影響咗細路仔嘅大腦咧？咁數碼嘅一啲過量嘅使用咧，係同認知發展咧係有俾人做過一啲嘅研究嚟㗎。例如喺2022年呢 Journal of Behavioral Addiction 啊，即係一個上癮啊嚇，就係話過度嘅屏幕時間咧，同注意力減退啦，同埋一個認知靈活性下降，呢個 cognitive flexibility 咧係有密切關係嘅。但我再講多次嚇，如果越係多屏幕嘅時間，即係 screen time 啦，就發現咧注意力縮短，即係個 attention span 係越嚟越短啦，同埋一個 cognitive flexibility 一個靈活性咁去思考運用㗎。呢幾樣嘢嘅下降咧係有相關性嘅，即係個 correlation 啦。而喺2021年呢 Nature Communications 嘅研究發現咧，接觸大量數碼內容嘅細路仔咧，佢哋喺想像力同埋批判性思維嘅腦區嘅活躍程度咧係較低嘅，即係話佢哋嘅腦部負責想像同埋批判性思維嘅地方咧係較少用嘅，即係冇 engage 到，因為佢接觸個數碼內容咧係大量嘅接收信息，大量嘅 stimulation， 佢根本唔需要喐，佢根本冇時間去思考。咁而另外一樣嘢，頭先我講嘅咧就係個 algorithm 啦，嗰個演算法啦。咁因為個社交媒體佢點樣呈現喺你嘅眼前呢？就係佢推介，佢幫你揀咗，佢 screen 咗俾你啊嘛。即係餵你食嘢，一啖啖咁餵你，咁而佢因為佢不斷咁去重複俾一啲你睇過，佢以為你有興趣討好你嘅嘢啦，佢就係強化咗一啲單一嘅觀點啦。你唔會接觸到其他，譬如你從來都即係你嗰排冇掂，譬如你係睇啲飲食嘅嘢，佢就係飲食。係咪？佢唔會去到一個搞笑，即係笑話啲 comic 俾你嘅，係咪？又或者你嗰排睇開日本嘅嘢，佢就不斷俾一啲日本旅遊啊、日本資訊嘅文化你。咁其實可能你對日本係冇興趣嘅，或者嚇，咁即係佢俾開你就俾嗰啲嘢你㗎啦。咁其實係減少咗你接觸唔同嘅文化嘅機會，根本佢唔俾你睇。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Marilyn Wolf 佢嘅研究發現咧，就係數碼內容盛行咧，喺度削弱緊細路仔深度閱讀同埋理解嘅能力。咁閱讀咧就係將會變為理解轉化為呢個係好重要，即係睇書閱讀即係要長啊，唔係一啲短篇一半版半版嗰啲，係讀睇晒成本書嘅。咁你需要係好多嘅資訊去理解，同埋不斷喺度將你嘅腦去培養一個情緒啊、思考啊、代入啊、記憶啊呢啲嘢咧，喺度分析咁樣嘅咧，就係將你個腦不斷喺度喐喺度，你要自己要付出呢個代價，就係去思考 engage 咗。係啦，咁所以如果冇閱讀嘅細路仔咧，即係越冇長嘅深層閱讀嘅細路仔咧，佢就缺乏咗好多理解能力嘅一個訓練啦。咁而呢啲嘅社交媒體啊，或者有時短片咧，就係一啲即時滿足嘅行為模式嚟。我哋話係 instant gratification， 因為咧係需要一個 short reaction time。你一睇完之後點讚，一睇完之後撳，一睇完之後 flip 個手，唔好睇 flip。咁如果你喺一啲年青人或者細路仔側邊咧，如果去睇手機啊咁樣咧，你可能會覺得跟唔切，如果佢 flip。其實佢唔係話佢係咪睇得快過你，根本其實可能佢都冇睇，或者佢冇耐性去睇，或者佢唔係佢揾緊佢要揾嘅嘢，咁其實佢係冇一個專注力喺度，係被削弱咗，不停喺度 flip 轉。咁究竟我哋話呢個牛津字典呢個腦庫呢個字啊 brain rot 呢個字啊係點嚟嘅咧？即係核心嘅問題喺邊度咧？咁就係呢啲嘅熱媒體啦。頭先我所講嘅話，呢一啲媒體係觀感刺激性高，但係咧大腦參與度低嘅一啲現象。咁呢個就係過度嘅觀感刺激 overstimulation。第二樣咧就係一個被動嘅接受信息，佢哋係習慣咗去接收一啲答案，而唔係主動嘅思考。即係你唔係話打開嗰個電腦就話嗰個手機就話我今日睇下我揾乜嘢啦。我發現好多人係唔識用 Google Search 嘅，係啦，好多人問我嘢嘅時候，其實你撳 Google Search，你將佢哋講句嘢寫落去，咁你就會有啲答案。但係佢哋係唔識得去用，或者佢係冇用嘅，係啦，因為佢係被動接收答案，佢唔係主動去思考或者去發問嘅。另外咧就係一個批判性嘅思維咧係降低嘅，因為冷媒體啦，即係一啲好傳統嘅、好所謂單調嘅、冇乜觀感刺激嘅媒體啦，就係你要去不斷去反思同埋去推理，去追蹤、去揾一啲答案、去加想像力。但係熱媒體啦，呢一啲嘅尤其是短視頻啊咁樣咧，就係傾向咧直接提供一啲結論俾你，好得意、好好笑啊！呢度整完呢個啦，呢啲嘢好好食，其實全部都係答案嚟嘅，就唔係話呢啲咩嚟嘅咧？點解咁整咧？即係冇嘢好諗嘅啊！咁例如啦，我再舉多個例子啦。如果你要睇一本小説嘅時候咧，你就需要去想像嗰啲角色啦，同埋場景啦，嗰個時代背景啦，嗰個地方啦，嗰個人物嘅設定啦。但係今日咧，一部嘅一啲咁嘅視頻咧，就淨係用晒畫面啦，就剝奪咗你想像嘅空間嘅。咁呢個就係熱媒體即係引致腦庫嘅現象啦。咁父母點樣幫助孩子逆轉腦庫呢？咁平衡呢個熱同埋冷媒體啦。咁每日咧最好就建立一啲用冷媒體嘅時候，第一就係可以要離開嗰個 screen 啦嚇，因為一坐埋去咧，或者揸住部手機啦，嗰啲熱媒體就嚟噶啦，係啦，你冇得 stop 嘅。咁做一啲係冷媒體嘅嘢，睇下書啦，出去行下啦，做下運動啦，呢啲係離開咗部手機嘅嘢。咁而裏邊，譬如你做運動或者你喺度踩單車啦嚇，或者喺度散步嘅時候咧，你個腦就係清空咗啦，可以去諗第啲，去聽下啲聲啦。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你話無聊又得，好豐富又得。我成日睇天上面啲雲嘅，睇佢嗰啲形狀好似乜嘢咁樣。我甚至咧咁就細個，記得好細個啦。嗰啲窗咧好興咧，係有啲窗框嘅。我試過一次伸咗個頭出去睇啊，入唔翻嚟啊，嚇到癲咗，因為
細路真係好細啦，你伸個頭出去嘅時候，你梗係識得打側咁樣擰個頭出去，但係翻入嚟個頭就打洞，唔識得打翻側就翻嗰個形狀入翻個頭埋嚟，咁就驚到傻咗咯。我驚到係咪要報警，要揾人鋸開嗰個窗框，我個頭先可以翻入嚟，幾傻。咁我就成日伸個頭出去睇嘢嘅，係啦。其實呢啲時候呢，就係一啲根本就唔係媒體啦，係你真正去接觸、去聽、去睇，即係嗰個觀感，去接收真實嘅嗰個環境係發生緊啲咩嘢，就唔係一個媒體 block 咗我咯。咁呢啲即係都係一啲細個好得意嘅，好多想像力嘅一個。好似空間好細，但係其實嗰個想像係好豐富嘅，係啦，就唔係好似而家啲人用手機好似同個世界接觸，但係原來又其實限制晒個內容嘅。咁盡量唔好用一啲短視頻啦，用電腦我自己都用好多，其實我自己 screen time 都好離譜嘅每一日。咁但係我就唔係睇短視頻啦，當然。咁同埋如果父母能夠揾到啲更加具教育意義嘅內容咧，咁就係好好利用咗呢一個電腦嘅平台同埋呢個工具咯。第二咧就係提升想像力同埋批判思維。咁問佢多一啲開放性嘅嘢。有好多時候父母同我講就話唔知點同個細路仔講，同埋佢哋即使有啲父母佢哋唔係話有特別嘅訓練，或者唔係特別所謂高學歷或者一個即係咩好複雜嘅思維訓練或者嘅專業嘅人士啦。但係咧佢哋發現咧啲細路仔咧都係講唔通嘅。佢成日就問我點同佢講咧。有啲係唔係一定係學生，有啲係20-30歲嘅年青人啦。嗰啲父母同我講話點同佢講呢？唉，佢就係唔明呢樣啦，或者話哎呀，我唔敢同佢講啊，你可唔可以同我講啊？有啲30幾歲嘅都係咁樣。咁其實嗰啲都係老父啦，我唔好意思講，逢親呢啲佢哋講唔到，同佢溝通唔到嗰啲呢，就係一啲抽象性嘅思維或者分析性嘅嘢，要選擇或者有咩利害，有啲咩 option 要去揀嘅時候呢，佢哋就企咗喺度，或者唔聽唔講，或者佢哋死守住自己一個嘅決定，但係嗰個決定呢，係冇原因，或者係只得一個原因嘅。咁但係其實個問題係多樣化，每一樣嘢係有利有弊，有好多嘢要去衡量，有好多階段性嘅嘢，或者有好多抽象嘅推理、邏輯嘅關聯性嘅嘢，或者要去想假設一啲未會發生嘅嘢，要計埋呢啲噶嘛。佢哋唔係嘅，一個理由咁就得噶啦，閂門噶啦，係被Henry David Thoreau 喺1854年嘅呢個 oversimplification 咧，佢所講出嚟嘅現象啊，就係令到啲人老腐嘅，係啦。咁而家嘅年青人呢，似乎就係即係重蹈覆轍呢，即係或者係正式體現咗大規模嘅老腐啊，就係將一啲嘢簡單化。咁所以就算唔好話10零歲嗰啲，可能你覺得佢比較 immature 啦，佢所經歷嘅嘢係細啦，佢所思考嘅關顧到嘅嘢當然係冇咁全面啦。咁但係啲20-30歲嘅人呢，如果一去到一啲抽象性嘅思維呢，佢就係冇嘢 support 嘅，佢企硬嘅，佢係一味就係得個硬頸，因為佢係以前我哋就話老人家係硬頸啊、固執啊、思想封閉啊，但係而家呢，可能年青人或者細路仔呢，就係思想封閉、固執，因為其實佢哋就係即係一個老腐嘅現象啦。如果你問我，我就係咁，我就係覺得我係咁覺得啦。另外呢。父母同細路仔多啲討論啦，唔同角度嘅分析啦，即係一單新聞或者發生一件事，邊個係啱，邊個唔啱呢？有啲咩唔同嘅角度去解釋呢？有咩後遺症呢？呢樣嘢嘅前因後果，究竟我哋有幾多種睇法呢？個法律有咩弊病呢？可唔可以推翻呢個懷疑呢？又或者仲有邊個係可疑呢？好多嘅角度去分析，咁樣呢個呢，就係訓練佢哋嘅提供
提升佢哋嘅想像力同埋批判思維啦。咁我覺得好多年青人而家就係冇咗一個想像力，逢親抽象嘅嘢係講唔通嘅，因為佢想像唔到係乜。咁而且好多時候佢就中意你舉例嘅，咁呢個都係我有學生話俾我聽嘅。我有時同佢哋解釋一啲嘢或者即係做一啲嘢出嚟，咁我問佢哋明唔明啊，或者我係咪表達得好清唔清楚啊？呢個嘅 concept，咁跟住覺得好似冇乜反應，咁我就舉個例啦。咁舉完例之後，佢哋話：哎呀，明晒啦，而家知道啦，好容易，即係乜都要舉例嘅，因為佢係要一個生活上面嘅例子，佢係捉摸到嘅。呢個就係缺乏想像力嘅問題啦。因為佢係自己想像唔到或者假設唔到，係等你去幫佢想像一個例子去配合，咁佢就去明白嗰個例子。佢唔係能夠從一個抽象嘅情況之下咧，建構到一個思維出嚟嘅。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喺度。咁另外家長可以做嘅咧，就係創造一啲參與式嘅活動啦，即係話譬如做一啲藝術啦，做一啲音樂啦，創作啦，呢一啲咧係有 creativity 啦，我哋所謂要你去製造出嚟嘅。咁你係一個主動嘅創造者，就唔係一個被動嘅接收者咯。咁因為你去創作嗰陣時候咧，由冇變有咧，你需要好多嘅想像力，好多嘢嘅準備，好多唔同嘅媒介，或者將自己一啲嘅思考咧去到重組，或者去到表達俾人睇嘅時候，咁呢一啲嘅形式咧就係幫助你唔同角度嘅思維，係咪解難啦 problem solving 啦，亦都去將一啲想像力咧轉化為一啲表達嘅形式去解決問題。咁呢個就係即係如果係做多啲呢啲嘅創造性嘅活動，即係 creativity 嘅嘢咧，就可以幫助個腦筋咧去多啲想像力。另外咧，咁其實最簡單最直接嘅咧，就係我要強調咧，就係閱讀啦。因為文字咧就係思考嘅載體，咁所以睇書咧，睇個文字咧就係幫助你思考。同埋人哋寫咗一本書出嚟嘅咧，長篇啊，佢係需要好多嘅組織嘅。咁當你睇一路 engage 咗你個腦嘅時候，你跟埋同嗰個書裏邊嗰個題材一齊去進展，一齊去進心去批判嘅時候呢，其實就係帶動咗你嘅思維咯。咁所以其實唔睇書嘅細路仔呢係冇前途。冇前途嘅意思即係話佢係被牽着鼻子走嘅，即係佢係俾人哋話俾佢聽做咩，佢係被人洗腦，佢係做韭菜。佢係冇自己嘅意思，咁有時有啲人會有啲歪理就話：喂，咁咪安全啲咯，識做啦，咁即係高 EQ 啊？你認為係咪咧？咁奴隸係咪高 EQ 啊？奴隸係咪最安全、最快樂、最保護到自己咧？咁呢樣你要自己諗下啦。咁熱媒體就係話過度使用咧，因為佢哋太多嘅資訊、太多嘅觀感刺激咧，就係導致腦腐嘅現象 （brain rot）。冷媒體咧就係需要我哋能夠幫助孩子咧重拾培養想像力同埋認知嘅彈性，一個 cognitive flexibility。今日你係咪願意同你嘅細路仔或者年青人一齊離開個屏幕，享受一個冷媒體嘅時間呢？一本書、一首歌或者一場有趣味嘅對話，可能都會改變你孩子嘅未來嘅。我係 Coach。多謝你收聽我哋第一次嘅 podcast， 希望你能夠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話俾我聽你對今日嘅題目熱媒體時代腦腐危機，孩子嘅思想係咪變得越嚟越狹窄？我想聽到你哋嘅意見同埋分享你嘅經驗，多謝你，我哋下次見，拜拜。